各位網友，大家好。係啦，今日我哋開講一個 topic 咧，就係 AI agent 啦。咁啊 AI agent 咧，本身嚟講嘅時候有3個咧，就係今年咧出嘅新嘅一個係製品。第一個咧，由呢一個咧就 Google.com 咧就話將來嘅時間咧就可能同 Gemini 咧係 build in 入去咧。可以咧就喺 Com 嗰度咧可以延伸咧，可以用到呢一個 Gemini 呢個 AI 工具變成 agent。咁另外一個咧就係 Perplexity 嘅時候咧，佢已經有一個 built in 嘅一個 agent 啦，呢個好出名嘅叫做 Comet。第三個咧就係 GDP 都不金後人喎，咁佢亦都咧就呢一個時候咧就係最近咧係發展咧就係想話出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新嘅agent， 呢個 agent 咧叫做 Atlas，OK。咁呢3個唔同嘅 agent 咧，佢哋嘅區分啊，同埋咧係不同處，我哋用3個唔同嘅角度咧去分析下對你用家嚟講咧，邊個係有便利性咧？第二一個性價比咧，第三個未來個擴充性，呢3個觀點咧，係去分析喺3個唔同嘅 agent 啊。係邊個會好用啲？邊個會值得你咧係依戀啊？同埋邊個咧會值得咧就係你投資多啲時間去用嘅？咁個人嚟講咧，我都較為歡喜咧用呢一個咧就 Perplexity 嘅 Comet 嘅，因為事實上咧佢可以幫到你個人咧做一啲咧就團隊性工作啊，同埋個人嘅事務㗎。咁至於機構性咁嚟講咧，可能咧佢都係仲有少少欠缺嘅，因為佢個發展方向唔同啊嘛。如果講到機構性咁嚟講咧，企業化咧，我相信咧就係 GDP 咧嗰個係 Atlas 咧，係將來嘅時候咧喺雲端服務上咧可以擴展性咧係較為咧比其他嗰2個咧係更佳嘅。咁似乎落後嘅咧就係咧係 Com 啦，因為 Com 咧同 Gemini 嘅結盟咧係本身嚟講嘅時候即係遲遲都未有新嘅一個咧就係即係使用我哋都未知道佢係點樣嘅。OK 咁講便利性呢個觀點嚟講咧，係 Comet 最便利啦，因為佢又唔使 VPN， 佢咧又唔使你咧就左搭右搭，係啦。Comet 係一種係插件嚟嘅，佢需要咧你係 plug in 嘅，咁你 plug 得2 plug 嘅時候咧就亂晒龍噶啦咁咧就 Atlas 嘅時候咧就係佢喺香港咧係要用 VPN 所以上得到啦咁現時嚟講都係俾啲會員喺美國先用到，香港都未有人咧有呢一個咧就推薦漫畫啫。本身呢一個咧就係 VIP 嘅試用嘅，咁所以我哋咧係暫時都講唔到佢嗰個便利性嘅咁第二個項咧就話個性價比啦3隻 agent 嚟講嘅性價比當然係 Comet 最係上算啦，佢係免費嘅，佢係可以咧任你用嘅咁咧就自從咧就呢一個時候咧就係6月以後咧就全部都係俾一啲係公共人士咧免費使用嘅啦咁佢入邊啲嗰個係頁面咧亦都係相當之咧即係 friendly 嘅，你可以咧就係 call 佢嘅 assistant 咧喺側邊就可以咧同你去協助你做一啲嘢嘅。咁佢個協作上咧就話咧唔難用嘅。OK 係啦，你有問題問你嘅時候，佢會同你喺網嗰度搜資料，佢會同你咧呢一個時候咧就係去計算，佢會同你咧係呢一個 call 其他嘅工具，譬如 GDP 呢個咧就同你去做畫一連串咧做10張8張都得嘅咁相當之好用啦。佢亦都俾指示咧，你喺呢一個時候咧點樣做啲計劃書點樣做一啲文案點樣做一啲咧劇本嗰啲嘅，咁相當之係好易用嘅。OK 好啦，咁就又唔使錢啦，最主要係咯。咁Com 都係唔使錢嘅，Com 同埋Gemini都唔使錢嘅，但係佢用 plug in 咧就 plug 嚟 plug 去嘅時候咧就左轉轉右轉轉比較繁複啲咯轉頁面。咁至於 Atlas 嘅時候咧性價比咧，佢而家冇公佈嘅，咁可能佢會收呢個會員費咧都收得唔係幾高下啦因為佢有雲服務嗰方面咧，咁變咗嘅時候好多係隱藏嘅收費咧，未必係你知道嘅。OK 好，咁第3個觀點咧，擴充性啦，可擴充性啦。
似乎嚟講咧，就係呢一個咧擴充性上咧，喺企業用法咧 ，Atlas 咧就可能咧會係呢一個前瞻性同擴充性係比較優越嘅。OK， 因為佢個計劃咧係 B to B 嘅，係俾其他商務人士用嘅啊。咁啊，至於 com 咧就不嬲，大家都用開噶啦。咁變咗佢亦都有好多個喺 extension 啊、喺配件啊，俾你咧加來加去噶啦。咁啊，較為咧你咧就係一個用開嚟，咁所以你習慣咗啊，咁啊就冇乜問題啦。但係如果你係新人咧，或者係新手去用嘅時候咧，左搭右搭咧，咁你要經過呢一個咧就係嗰個程序啊，或者個次序啊，熟練咗先得嚇。OK， 咁唔似得好似 Commit 咧就佢已經標煙晒㗎啦。咁佢內在嗰個時候嗰個發展咧，一間公司嘅發展嘅時候咧，越嚟越多咧就係佢個內置嘅嘢咧，係喺個平台上你可以用得到啊。咁佢可以係做到多任務嘅，或者係多工序嘅啊，有達到一啲自動化嘅流程嘅。咁不妨咧，你可以咧就係即係而家呢個世代嘅時候咧，用 agent 嘅話咧，係幫你解決問題啊嘛。咁所以變咗嘅時候咧，你試下咧係着手用佢嘅時候咧，係3-2個禮拜之後咧，你會係呢一個熟練咗之後嘅時候咧，會係覺得會得心應手嘅啊！我用咗咁耐嘅時候咧，相當之唔錯啊！可以咁講咧，係即係三隻嘅 agent 咧，咁市面上仲有其他嗰啲冇講到啦。呢3個比較嘅時候，呢個係最好啦。OK 啊，好啦，講咗咁耐啦，咁咧就大家咧就對以上我所分析嘅同埋所提供嘅資料，如果有興趣嘅話咧，你不妨咧就係撳我 provide 俾你嘅一條係安全嘅 link 啊，加入呢一個咧 comment 做首呢個入口嗰度啊，我會提供咗俾你嘅喺呢個後台嗰度係啦，喺熒光幕上面咧都會顯示咗1-2次噶啦，咁你可以撳入去嗰個時候咧拎咗我嘅推薦碼係啦，推薦碼嘅時間咧就係去用咧成為一個免費會員係啦，咁如果你有唔懂嘅話咧，就係有推薦碼嘅話咧，咁你可以加埋落我哋嘅係學習群組啊。咁咧就 Philip Sir 嗰個學習群組嗰個電話咧5167093啊，咁我哋方咗個群組咧會喺入邊咧學習互相係抵藝嘅，咁咧將啲疑問啊同埋學即係用喺食嘅時間咧有啲乜嘢棘手棘腳嘅，可以一一為你解答，一齊討論，一齊教學相長。OK 啊，好啦，咁啊講到呢度。咁啊，就希望可以幫到你啊！咁你記緊咯，記緊啊，俾 like、俾 subscribe 同埋俾個 comment 啊！如果係好嘅，我會繼續喺一個方面咧做多啲 AI 嘅帶啊，係啦，除咗呢一個係hacking 即係防 hack 嘅指導之外嘅時候咧 ，AI 咧我都可以咧就係提供多啲意見嘅。OK 啊，好多謝大家會友啊，同埋呢網友，好，拜拜。